大家好，今日要介紹呢隻江詩丹頓嘅傳承系列啦。咁大家記得訂閱我頻道嘅，咁下面留言支持俾 like 同埋分享俾朋友嘅。咁呢標型號啊就係92060啊，咁就 18K 白金33mm 標徑啦。咁就銀白色標面嘅，咁3692用上阿拉伯數目字，咁另外嗰啲用長嘅三角形嘅條字啊，咁好立體好靚嘅，咁呢應該係白金時標嚟嘅。嗰個馬爾他十字喺12點下面，另外小秒針嘅就凹咗落去啦，亦都係顯示得好立體好靚嘅。咁上面同下面就啱啱好啊，互相得擺設嘅。咁一個就柳葉嘅呢個時針同分針啦，咁非常之典雅嘅。咁另外有個官帽嘅把頭啊，呢個把的啦，亦都係好優雅啦。咁最特別佢個殼啊，佢殼好似橢圓形咁樣嘅，做到微好似橢圓啦，因為呢度咁樣收咗落嚟。但係感覺上佢好似橢圓嘅，好少標咁樣做啊，所以令隻標個非常之有特色啦。就係因為靠咗呢度咁樣落嚟呢邊咁樣啦。好啦，咁啊物底設計嘅，咁就一個就手上鏈嘅1014斜動2嘅呢個機芯啦。咁後面啦，江詩丹頓個字用潦草，咁馬爾他十字啊。咁另外嗰啲聖伯納嘅狗頭啊，嗰啲都完全都有嘅。第一年喺呢度啊，咁呢個 serial number 嚟嘅。咁啊耳仔都做到係好特別好優雅，咁呢個有彎位嘅，配上一個代用嘅呢個深灰色嘅皮帶啊，咁原裝馬爾他個針扣啊，個好靚，呢個標狀態都好靚，條皮帶都啱啱配嘅，都基本上都冇戴過嘅，係啦，咁啊無論個設計啊造型啊，亦都好靚，咁即係中古嘅手錶啦，係啦，咁而家就正如我所料啊，呢啲錶其實都慢慢咁樣起革命啊。咁啊價錢其實如果 compare 下年頭咧，我覺得佢真係升咗嘅，咁而且市面上亦都越嚟越少啊，因為好多朋友都開始揾呢啲手錶嘅，咁亦都佢哋買咗之後咧就未必咁快放出嚟啊，所以大家如果見到嘅要把握啦。咁呢個錶就有張呢個空白嘅證書嘅，咁啊證書就有個印喺度嘅，就係咁樣啦。咁呢啲可能以前好多都唔寫嘅，咁啊上一張俾大家睇啦，咁就33mm嘅。就係咁樣啦，呢啲無論係自己戴啦，或者收藏都非常之啱嘅。好啦，多謝各位。